落場都係少啲，要排隊拆晒咯。因為佢係靠依嚿紅蘿蔔啊，依嚿生嘅，依嚿唔要。早幾年好貴啊，喺咖啡店有呢款，下邊嗰個珍珠，佢唔係韌嗰種珍珠嚟，佢係爆漿嗰種嚟嘅，好有趣。喺度影婚紗相，朝頭早就，不過晚黑啊太黑。呢度已經係唔算最專業嘅，我上次去到武漢影嗰個屋啊，即刻執相啊，攞部蘋果電腦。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今日星期六，我哋所在位置文化公園啊。我今日咧嚟睇谷展嘅，仲問過我哋究竟喺地鐵站咧點樣知道邊個出入口係有手扶電梯？其實好簡單嘅，你睇下嗰度有個公仔，個公仔就企喺個手扶電梯嗰度，咁就講明咧呢個地方咧係有手扶電梯嘅，咁就好好型㗎啦。谷展每年到秋天都會有嘅喺文化公園，咁但係咧就到夜晚係冇燈飾嘅。唔會話開齊啲燈啊，好光啊，俾人影相嗰種咯。咁早排其實我都知道呢個事情㗎啦嚇。其實當時我仲唔係搞得好清楚，我好少夜晚嚟睇文化公園谷展嘅。咁咧，搞到觀眾摸門釘啲，真係遺憾。咁啊，今日咧就趁住個天未黑，我哋去睇下佢。如果要去文化公園嘅話咧，應該 A 口會方便啲嘅。冇錯 A 口，好多人喎，廣州，全部都係人嚟嘅喎。呢排咧，我同我老婆都有討論一個問題，因為嗰啲數據又從來未贏過，但係實際咧人流量咧就從來都未輸過。咁點解咁講咧？我哋都去過好多地方啦，至少呢半年啦，大城市。即係有咁嘅人流量，你話大型景點咁梗係多人啦，但係地鐵咧，我至少睇見廣州係多啦。咁仲有深圳咯，我早幾日喺深圳坐地鐵嘅時候都係好多人，即係要夾硬逼上去嗰種翻工時段，扶都扶唔到，爭啲挨咗隔離個靚女嗰種係啊。除此之外就係廣州最多人，我去過長沙啦，去過武漢啦，武漢地鐵仲會熄燈嘅添，行到一半笑死人。咁仲有咩啊？廈門啦都係感覺都係廣州地鐵多人，所以就話數據從來未贏過啊！實際咧就唔知係咪從來未輸過啦。咁好多人願意嚟廣州遊玩，有一件事情大家要記住，而家咧北方啊，或者唔好講北方，外省咧係好凍㗎啦。係啊，廣州仲係好溫暖㗎。睇下呢個哥哥仲可以着短袖啊，喺外省是不能夠㗎啦。咁所以佢哋怕凍啊，咁咪嚟廣州大城市遊玩咯。外地鐵咧有啲如果有洗手間嘅站咧，佢都會寫住啊，仲客流控制咁緊要。我呢度咧就要行樓梯，嗱呢度有寫嘅 A 出口進出站扶梯，咁應該係有手扶梯㗎，可能得呢幾步嘅啫。確實如此，嚟到呢度咧就見到有手扶梯，行幾步咯。黑晒個天 ，A 出口或 B 出口都得嘅，文化公園。出口喺嗰度。B 出口嗰度咯。我哋揀咗 A 出口，幾旺㗎咋？遊客區域呢邊又有批發市場，又有內地嘅遊客，又有本地嘅遊客，又有洋人。係啊，仲有大鐘樓，全部喺晒呢度。我哋食完飯可以大鐘樓睇下。前邊往右轉就係文化公園啦。咁如果唔入公園直行咧，就係去上下九步行街咯。好多遊客，唉。即係呢一種咧，又係嗰種咧，星期六日咁啊，一下嚟行下咁咯，行下街啊嘛。仲喺度 selfie 添。文化公園，終於我哋入到嚟文化公園。咁我哋特登唔好搞咁晏先嚟睇下會唔會有菊花睇嘅，因為據說到夜晚啊唔着燈。係啊，因為佢個地段好啊嘛。其實文化公園唔係好大嘅啫。
好細嘅。細佢。有一兩個公園細過佢咯。唔計嗰啲口袋公園啊。兒童公園細咯。以前嘅公園嚟講，最細文化公園。嗯。文化公園。多人啊，真多人啊！65屆谷展啊！哦，全部佈置晒喺度啊！我又唔好傾啫。情懷啦，係啊！廣州好多展覽嘅，好多人咧就喺呢度影相咯，打卡位，帶埋啲小朋友嚟影下相啊，幾開心。65屆羊城谷展啊！阿媽媽幾後生，你睇下。唔係啊，谷展唔係好耐嘅啫喎，個已經65屆啦嚇。細個係會俾阿媽帶嚟行下嘅，似呢啲小朋友咁咯。後邊就有個醒獅添，老婆又喺度講緊個摩天輪，拆咗好耐咧。應該會開燈嘅喎，佢未駁嗰啲電啊嘛。佢嗱呢度係應該有預留一個燈位嘅喎，好似行花街咁啊！老婆喺度講緊，睇下呢個船咁咯，中間佈置到，哇幾大嗰個蟹爪欄。蟹爪谷唔應該叫蟹爪欄，仲有張藤椅添。超級多人喎！燈飾我諗今晚應該唔會開嘅，但係咧佢係有佈置到嘅。咁同埋咧一擰轉頭已經唔見咗個老婆啦。佢可能周圍睇花㗎，哇！呢度仲有靚女喺度影沙輪添，成片花海咁嘅喎。啲小朋友過嚟影下相，因為唔使錢嘅呢啲公園係免費嘅市政公園嚟嘅。仲有啲發燒友喺度唱歌，又幾好聽喎。不過太長入咗咪又版權㗎啦嚇。除咗遊客咧，就因為本身廣州人都會嚟睇下。係廣州人都會嚟啊。都係唞啖氣都好啊。同埋隔離有賣衫㗎嘛，賣衫嗰啲又會嚟呢度。哦，嗱呢度寫住1985回憶遊戲場，廣州第一個遊樂園。哦，仲要喺香港引進㗎遊樂項目喎，嗱嗰度寫嘅。木馬仲係嗰個摩天輪。嗯，呢度有寫住啊，個摩天輪就係我哋童年回憶嚟嘅。嗰時個摩天輪就係喺個正門口嗰度嘅。嗯，經過都會見到㗎。1985年。哦，咁即係佢開咗冇幾耐，咁我哋就成日嚟喎，因為我細個老豆成日帶我嚟，每年都會嚟一次。每年都要嚟一次。呢度仲有麥當勞餐車，你可以買咖啡飲啦，又或者買雪糕食咯。一路咁行咧。喺度復刻翻個鑊耳屋啊！點解廣州會有鑊耳屋嘅咧？其實係有原因嘅，因為落得雨水多啊。咁嗰啲雨水咧要兜住啊嘛，係咪先？咁啊所以咧就會有鑊耳屋嘅，絕對唔係話偶然出現㗎。發燒友拎住啲相機嚟呢度影相。慢慢行下睇下，揾翻啲童年回憶。仲有一棵果樹添，但係睇唔到咩果咯。香園啊，佢叫做。阿啲，呢個係咩啊？呢個係柚。哦，下邊有寫嘅。下邊有寫嘅嚇，唔係我哋特別叻啊！花期係4到5月，成個公園都幾多佈置嘅，大就唔大啊！一行咧嗱，外邊又可以行翻出去外邊，嗰度應該係康王路嚟嘅。因為呢度又有咖啡店啦，大家有機會翻嚟行下都，就算冇谷展咧，平時行下都幾舒服㗎。有谷展啊，真係有谷展啊，更多人咯。尤其疫情之後嗰一年，啱啱開翻個谷展，幾鬼多人啊！哦，阿姨仲走埋入去先。哎呀，幾靚！哇！哇，好靚女喎！究竟係藝術嘅展覽嘅一部分，定阿姨走入去嘅咧？發現裏邊有隻貓添，但喺度食緊草。多貓。幾好啊！未夠凍啊，個天。
咁文化公園咧，除咗睇谷展以外咧，其實仲有兩樣嘢。第一個咧就象棋比賽，係經常都會有嘅，因為隔離咧就有一個好專業嘅比賽嘅場地嚟㗎。咁啊，第二個咧就係唱粵曲，唱粵曲亦都係長年都會有嘅。咁啊，甚至仲可以賣票添，係啊，仲會有人買票添。所謂唔使錢嘅就係最貴啦。文化公園呢度咧唔使錢，但係咧一樣聚得到咁多人氣，每樣設施都搞得好好，洗手間啊各種都好齊全，坐嘅位置又有，係因為佢個位置喺市中心，係正市中心。因為咧文化宮比越秀山啦，我哋叫即係越秀公園啊，會多人啲，人氣聚多啲，如行花街咁喎，實在多人。細路仔嚟，係啊，星期六日咁啊，帶下放下電啊，學下嘢啊，好過玩手機嘅。至於我哋嗰個喺屋企瞓緊覺咯，不過佢都唔細啊嚇。呢度仲有個有個小朋友喺裏邊玩啊！哇！細個我哋都係咁玩嘅啫。小朋友幾開心，排緊隊玩咩啊？大嘅細嘅一齊玩盪秋千啊！哎呀！遊樂場咧少啲，要排隊喎。拆晒咯。城市嘅發展啊，好似啲免費遊樂場真係太少啊！我哋細個有啊，都係好幸福嘅。而家諗啊，邊度有啊？唔免費啊！我講諗唔到。成片菊花海咁啊，係嘛？即係如果你就得合適嗰個鏡頭位置，係可以影得到。嗰隻啊扶桑花。扶桑花。係啊。係咪㗎？仲有個賣書嘅添，又或者隔離係賣谷城手信，賣手信即係賣谷城咧，應該係講緊中山，唔係呢度啊。嗱，嗰度上面寫住小欖味道啦、中山啦咁嘅。呢邊咧就賣有啲手信咯。老婆走咗埋去睇啊，應該係整嗰啲手工嘅花吧。只可惜近排天氣咧就比較早天黑嚇，嚟得晏咗。大家有機會嘅話，如果你喺香港啊嗰啲咁上嚟行下睇下，都唔好放過呢個景點啊，值得嚟一次。係啦，因為咧成個旅遊景點可以連埋一齊咧，你就行完呢度就可以過對面沙面，去完沙面咧去黃沙食海鮮，又或者咧。去上下九步行街，因為所有景點都連埋一齊，洗手間都好多人㗎，排隊啊！呢度搞個美食節啊，又係爆棚。係啊。不過美食節咧，即係如果你擺出啲園嗰邊搞，我哋覺得咧就同大家去過好多廣州嘅展覽咯，美食節啦，第一個就我哋喺閉幕嗰日去嘅，燈光節啦又係閉幕嗰日去嘅。係啦。谷展唔係啦。谷展呢日唔係閉幕嘅，啱啱開咗無耐嘅啫。大家有機會就可以翻嚟睇，因為如果美食節同埋燈光節咧，尤其個美食節咧，你睇完上去咧就唔好意思啊，真係冇辦法嘅嚇。點解會喺廣州有谷展咧？第一個大城市啊，其實中山菊花都仲好靚嘅，咁但係咧始終中山係冇廣州咁多人嘅。咁第二個咧，菊花秋涼先至開得好噶嘛。如果你去到廣東省以外嘅地方嘅話咧，就生唔到嘅，黃色就唔好睇嘅。咁所以咧，點解大家要嚟廣州睇谷展？有冇講話依家，就算當時咧，其實即係物質並不太豐富嘅時候咧，其實廣州嘅谷展都係好出名嘅。呢個叫咩花？有粒紅色嘅，食唔食得㗎？梗係唔食得啦。咁嘅喎，幾靚。啲菊花種喺後邊咁樣嘅，即係唔係菊花。掛住啦！咁啊，你啲人會出嚟消費啊嘛，咁就係啦。嗱，又應驗咗嗰句唔使錢先最貴。
即係你要俾啲理由嗰啲市民出街得噶嘛？出到街唔通你市民啊要出下街，你唔使使錢啊？係咪？你唔使車費啊？唔使車費，車費都算啦，唔好講啦，係啊，食個飯，買杯嘢飲係啊。咁呢啲錢係使得值噶嘛？係咪先？使得開心噶嘛？呢種錢你使得有價值咯。冇錯，咁啊呢啲又係應驗咗唔使錢先係最貴嘅，就算真係，仲要係我哋即係本地咧，如果你外地嚟嘅咧，使得更多啦，仲多，梗係想揾啲好嘢食㗎啦，係咪？住宿咧，係啊，又要住咧，你幾叻做功課，而家點都要300蚊一晚㗎，除非你住到冇雷公咁遠。200-300蚊你都要㗎。咁啊唔識路打架車咧，的士哥哥係咪有錢賺咧？去酒樓咁啊又拉動下消費啦。係啦，所以旅遊業就係咁。旅遊業賺嗰啲錢就係咁賺。旅遊業咧就藏富於民。咁同埋因為其實呢啲景點咧唔使話你再掟300億落去起啊嘛，係咪？佢原先已經有㗎嘛，好多外國人啊，真係好多。對面就已經係沙面啦。咁喺正前方咧睇唔睇到個地鐵站啦？咁啊嗰度就係D 出口咯。D 出口一出嚟咧就係我哋上次飲茶食飯嗰度。我可以去翻嗰間。唔去嗰間啦，已經去過幾次啦。經過多方考慮咧，都係喺呢度食我哋嘅晚飯。咁啊夠簡單嘛！如果大家作為遊客咧，都可以選擇呢度，夠簡單。係啊。咁你可以點餸㗎？好啦，就咁話啦，已經係第2次嚟啦。哇！呢個好意頭啊！623路88號。呢個叫做越食越點，咁啊今日唔食點心啦，星期一至有啫嘛。我星期6日仲有6折喎。哦，都仲有啊，咁啊啱啦。多唔多人咧？多人。有冇位咧？都有。呢度已經見到一個位啦，等我坐住喺度先。一路都。就坐低啦，搞掂。原來咧今日都有6折，最初我唔諗住嚟呢度咧，就係冇6折食飯。我唔想食飯嘅，我想食啲小點啊，即係嗰啲精緻啲啊嗰種嘅。咁原來有點心就 O K。香油雞先，化州雞啊。係啦，我都唔想去香油雞、化州雞，係怕食得太多，但係又唔想話又要開車去，地鐵又唔到。係啦。所以翻嚟睇下谷展，咁啊望望有幾熱鬧啊！就係未開燈啫嘛。咁同埋呢度都有點心食嘅，星期6有，星期日就冇啦。特價點心嚇，已經係近期第2次嚟呢個餐廳㗎啦。越食越點，唔係收咗廣告啊，我哋未收過廣告嘅餐廳，因為真係幾抵食嘅。叫咗呢啲，因為你咩時段嚟到都得㗎。真係廣州人去飲茶咧，係好似去麥當勞啊、快餐店咁啊。尤其呢一種飲茶直落嘅，咁除非你好早嚟，咁梗係冇得㗎炒餸啦嚇。如果唔係咧，除咗瞓覺時間嘅任何時間都有。呢啲蓮藕煲又有啦，呢個係煎堆嚟嘅。呢個咪大同酒家定咩？係嘛？新開嗰間咧咪好出名嘅。即係牛腩豬腸粉啦，馬沙拉係串燒，第一次聽。即係呢個。我哋點咗一個係嘛？呢個小朋友好開心。仲有排骨鳳爪呢啲啊，不講啦，仲有烏龜包，呢啲冇點啊，上次食過啦。冇點啊嗰啲。上次好似都食過呢個。呢個麻麻可能。係。普通啦。係。冇預期咁好咯。咁好。咁啊點啊4隻餃子呢啲咁啊。係啊，酸菜魚啊，各種都有嘅，呢度夠光猛嘛。炒辣蝦啊、咕嚕骨啊，甚至乎煲個湯啊，好多嘢食。有時間咁食2個小菜，一個人又得。因為你最主要你幾個人又得。係啊，你譬如你叫餸㗎，食唔到好多。廣州人又唔中意咁獨沽一味，淨係食一樣嘢。你叫3個點心，一個人都唔係唔得啊！幾個朋友叫多幾款點心，再叫個菜又得。呢就係廣州人飲茶嘅精髓啊！樣樣有啲。個谷展行下，又唔使話開車去到邊度9經咁樣。送上嚟就係豬腸粉啦。佢係浸住嗰種冷佢就唔係落好多油，其實我有時候唔係幾中意嗰啲落好多油喺度爆嗰種，食起身頭2啖就過癮，食到後邊就揾人食啦。仲有2條菜添，同埋啲牛腩好似幾靚。上次好似又食咗呢個。有冇食過啊？上次好似食過。係啊係啊係。
我記得啦，佢係好香牛油味嘅。係好香牛油味嘅一個豬腸粉，比較複合，唔會話過於單一，同埋有少少辣醬咁就好食啦。好辣醬。豆瓣醬定辣醬我都唔知，試下嚿牛腩一樣啊，冇任何分別。尤其而家天氣凍咗，仲好味添，仲惹味嘅，唔到咁多人嘅，裏邊應該好大。我哋未入過去嘅。裏頭啊，我見到好多客人走入去都冇行翻出嚟，應該裏邊好多位。我哋食過咁多呢啲姐姐豬腸粉咧，呢個嘅味道係比較特別，但係咧佢粉就唔算話最靚嗰種，但係味道係真係與眾不同嘅。就唔係話黐牙硬嗰啲。牛腩都唔算太黐牙，同埋熱嗰啲等等再食啊，好熱啊，係啊，好熱啊個煲。食唔到食物嘅味，淨係熱咯，熱你咪唔敢喺個口腔停留太耐，吞咗佢。等一陣，黐底啦。係啊，佢底下嗰啲有少少窿，即係唔係話一大杯揼落去嗰種，即係追過嗰種嚟。落嚟到呢個啦，喺順德食過一次。食過一次，咁樣吊住嘅，啲小朋友嚟又開心。佢咧中間咧係嗱咁樣拎得到出嚟嘅。呢啲係炸過個面頭炸過嗰啲，中間係有啲蔬菜嘅，好健康啊！唔好睇佢炸過。下邊仲有啲沙律啦、青瓜咁咯。啲嘢食嚟齊啦。呢個咧食咗七七八八。咁咧仲有呢個咧就俾個老婆食咗一隻，其實佢有4隻嘅大煎餃。大煎餃啊！咁啊，再嚟咧，仲有呢個啱先講過啦嚇，咁你中間穿住嘅，仲有呢個係梳乎梨和焗，真係啊！點解仲有個泰汁嘅咧？泰汁點咩㗎？點呢個㗎？煎餃先啦，梗係老婆啊讚口不絕啦個煎餃，同埋仲有個少少辣醬可以用得到，爆汁咁緊要。佢唔係乾嗰啲煎餃，係有汁嘅嚟啦。已經要叫號咯喎！一嚟座就即刻有客㗎啦，繼續食嘅煎餃，煎餃好耐未食過煎餃喎，好似上一次煎餃好似喺呢度啊嘛，係咪又係呢個啊？我都唔係好記得。多汁，好多汁，呢啲煎餃好。如果唔多汁咧，幾平都冇用咧。正至於佢開始處理咗喎，攞筷子啊！因為佢係靠呢嚿紅蘿蔔啊，呢嚿佢係生嘅，呢嚿唔要。響鈴嚟，同埋一啲有少少似響鈴係，唔好熟晒佢，留翻啲俾個女嚇。不過佢食咗飯嘅啦，今日唔使點留。炸響鈴呢啲咪我哋飲茶嘅精髓，靈魂啊！就係一定係要樣樣都有啲食啊，夾少少蔬菜。即係你個都飲鹹又甜，冇問題啊！旁邊嗰台嗰啲老茶客，好似幾好傾啊！啱先又講下天文，又講下地理。蝦肉啊！咁啊，飲茶生嘅啦。廣州人除咗瞓覺以外，就係飲茶。首先咧，就算冇下邊嗰沙醬咧，佢都唔會太油膩。佢炸係恰到好似啱啱好嘅，好食喎！再加埋下邊嗰啲沙律醬，仲好，真係好食喎！用啲蝦或者係沙律嚟做出嚟，再夾啲下邊啲菜。呢個係打住係18蚊，最平時段15蚊係咪？係。你可以黐埋一齊。梗係夾啲下邊嘅。炸嘢係好燥熱嘅。我原先諗就點嗰個。早知點個酥皮我都可以。嚟到呢個啦，呢個就係焗梳乎梨，幾錢話呢個？甜品。10幾啊？呢兩個一樣嘅。15蚊定18蚊，打完先。咁啊焗蛋咯，係啊，梳乎梨大家都知係咩嚟嘅。
入邊係焗蛋奶係嘛？唔知下邊係點咧，未畫得到。有啲麥皮焗蛋白。但係就咦？佢入邊有料嚟㗎喎。太甜咯，下邊。哦，有啲珍珠咁嘅嘢喎。哦。芒果珍珠啊？唔知係咩嚟？呢個真係嗱，呢種嘢要現焗先啦，其實係焗蛋白嚟㗎。下邊係甜嗰啲珍珠咯，但係會爆嘅喎。嚇？好有趣喎！新奇嘅。係啊，你試下。哇！早幾年好貴啊，喺咖啡店有呢款，下邊嗰個珍珠，佢唔係韌嗰種珍珠嚟，佢係爆漿嗰種嚟嘅，好有趣。咩都有嘅，你睇下做飲茶真係咩鬼都有得食。好有趣嘅呢度。係應該嗰個酥皮仲多。同埋真係唔算太甜。出邊係臭嘢。係有啲烘過下咁啊，焗過啦。哇！都好甜喎，睇下。都好甜，下邊嗰啲甜，上邊嗰啲還好。就算佢都係灑少少白砂糖，係一個湯燉湯嗰啲盅咁樣焗嘅。要焗嘅。夾晒腳啊！阿師傅。個蓮藕糕都好多人叫。大間80蚊4毫，極少量打包。因為個女話想食下餃子，咁就只係打包俾佢，如果唔係咧，我食得晒嘅。都仲有6次啦，點心真係抵食。最初我真係唔想嚟嘅，又點菜嗰啲，我真係唔想。一聽見有點心有折，咁我喺門口企住咗啦，係佢咧。我哋一樣識飲識食嘅廣州人咧，一睇完谷展就過嚟飲茶，仲要等位喎，而家6點半喎。怪唔得上邊一入去就有人有位啦！我哋已經係最後一批唔使叫號嘅。依家咧，我哋又唔行沙面島，又唔行上下九啦，我哋去行下粵海關嗰度，夜晚都好靚嘅，好外國遊客啦，即使係中東嘅買家喎嚇。具體位置鏡頭正前方一直去就係黃沙，咁呢個方向咧就係對面。就係上去沙面島，將鏡頭轉過嚟呢邊咧，就係過去上下九步行街嘅。可以講咧，文化公園啊，其實係整個你話如果喺西關遊玩，係都要揾一個有中心嘅地方咧，其實係文化公園嘅。我認為係嗱，你去粵海關又得啦，你過去沙面島又得啦，上下九又唔會話好遠，個個地方都係差唔多嘅。有機會翻嚟上下九咧，記住呢個地鐵站文化公園地鐵站。B 出口咁就得㗎啦。sorry， 更正係 D 出口呢度。嗱，嗰個方向過去就黃沙，跟住唔使過馬路，呢個方向一路行就上下九步行街。嗱，喺嗰度咁樣過路馬路過對面就係沙面島啦，好方便啦，一切都喺齊度㗎。文化公園真係冇着燈喎，到夜晚係咪？平時咧咩燈展啊，8月15嗰啲係會着燈㗎嚇。今日係唔着燈咯。電車，但係廣州就冇共享電動車數㗎啦。冇嘅，就只有共享單車。至於呢度就 A 出口啦，非常方便。靚女拎住啲花幾靚。對面咧呢個位置大家可能唔係好知，就係南方大廈。塞車啊，夜晚黑。其實廣州啲路好窄，同埋好窄啊，真係好多嘅。即係有時你話啲電街要點樣管，其實你唔可以咁諗，因為好難嘅。你唔可以一刀切嘅，樣嘢都要。佢都有出行嘅權力。梗係啦。但係佢只要佢係守規矩就得㗎啦。係啦，一定要守規矩，你要管，你唔好一刀切落去，全部都唔俾開咁。咁唔得啊！咁唔得。買咗2杯4得，哇！甜到啊！跟住你要一哭揾嗰啲蘇打水嚟開翻啲淨溝水啊！炸出嚟咁多㗎啦！一集同大家講過啲電車，依家咪 cut 咗好多嘅。係啊，我又見到呢部106，佢啲線路會長咗好多。係啊，仲有冇電線喺上邊咧？有嘅，呢個係冇錯，仲有嘅。咁都有人搭，同埋咧呢啲會冇開得咁癲咯。同埋有一段時間咧，仲未有咁多新能源巴士嘅時候咧，其實呢啲巴士啲冷氣係唔係幾夠㗎？咁咧，但係咧電車係好舊㗎。依家咧電車咧
同埋新能源嘅巴士咧，冷氣都係好夠嘅。不過同香港比咧，都係冇咁凍。我呢度仲有102。佢係由細到大咁。東山總站啊，我哋咪去過咯，好多人行街嗰度啊，一路去到廣鋼新城喎，102依家。變咗㗎啦，而家。係啊，變咗好多啦。改啊！過芳村啊。哦，就喺文化公園呢度過海珠區過芳村咯。係啊。佢中間可能會掹咗條線都得㗎。點樣過去㗎佢？洪德路下芳村。因為嚟到呢度就冇邊㗎啦。可能後邊有一段冇邊都唔出奇。邊就係呢度嘅中山路係有邊嘅，即係得幾條路係。嗱，你就算係呢個都可以去得到茶滘啦。係咯。又係623路。咪掹咗條邊落嚟啊！芳村合興苑嘅隧道路口啦。大部車啊！我真係。以前咧用電開呢啲有邊咧就好先進嘅技術嚟嘅。咁啊，亦都係真係好環保，但係依家咧就唔係啦，佢全部車有極少量唔係用純電㗎啦。呢度有蛋飯，以前嗰啲要係隻眼開隻眼閉啊嘛。而家差唔多7點，都仲有遊客喺裏邊喎，真係冇燈啊！中心台就開咯。唔知有冇嘢聽咧？排隊做咩啊？咁多人排隊嘅喂，你睇下排隊做咩啊？哦，可能旅行團出嚟準備等車啫，冇乜嘢嘅。阿保安哥哥即刻要過嚟睇下發生咩事啊！應該係啦嚇，佢哋啲旅行團咧全部都係長者嚟嘅，可能佢嚟睇谷展吧，冇理由排隊入茶餐廳派米㗎。哦，真係啊，遊客嚟㗎。可能好似我哋咁咧，行去江邊睇夜景啊，啱啱就翻啲時間就最好啦。而家啱啱天黑，係喺左手邊就南方大廈咯，右邊咧就好多呢啲賣電子零配件嘅地方。咁啊，而家南方大廈已經變成賣呢啲東西嘅地方嚟㗎啦，仲幾好生意㗎，仲幾好生意㗎，即係等於深圳嘅華強北咁咯。係啦，差唔多就冇佢咁專業，就基礎嘅零配件會多啲。咁至於呢邊嘅餐廳咧就不多噶啦。啊，如果真係要食就銀燈食府喺先頭啊，好多人排隊嗰度上邊。咁啊，又或者先頭我哋去嗰度咯。咁啊，就係如果你真係唔食嗰啲咧，就只有呢啲啦。呢啲就我覺得大可不必啦吧。啊，都有本地人食嘅喎。攞住睇。再往前行咧，就大家睇唔睇到好多夜景？嗰啲建築物上邊有啲燈，嗰度咪就係我哋要去嘅地方啦，就係元江西路啦。好，作為一個遊客嚟到廣州，我認為呢度都係要嚟嘅。嗱，首先呢度咧就有我先頭所講嘅大鐘樓啦，粵海第一關好似係咁叫嘅。南方大廈就冇乜價值再睇㗎啦。咁同埋睇光景咯，又或者咧，如果有雅興嘅咧，仲可以珠江夜遊。呢個時間嚟到差唔多㗎啦。無論你事先有冇買飛都好，咁喺邊度珠江夜遊咧，就喺前邊度西堤碼頭嘅，好方便嘅。甚至乎你話我都唔想睇啊，珠咩江夜咩遊啫？你沿住個江邊一路行，喺呢度咧係可以行得翻去嗰個叫做華夏大酒店嘅。咁就係我經常推薦各位觀眾去入住嘅華夏大酒店啦。呢度就係大名鼎鼎嘅西堤碼頭。咁喺呢度，如果你要行翻到上去海珠廣場嘅話，大概15到20分鐘、30分鐘之內，慢慢行、慢慢睇，就已經完全足夠㗎啦。唔係，呢個係郵局，係郵政局。但係一樣都會有好多潮人嚟到呢度，後生仔女嚟到影相打卡嘅，好有歐式風情。靚女着幾靚係咪？旺到咁喎，幾厲害！嗱，呢個咧就係南方大廈啦，呢個咧就係郵政局啦。咁咧又有長者啊，又有後生嘅啦。長者咧就先頭呢一班長者咪喺度排隊咧，就係呢班啦嚇。佢哋咧就應該係坐珠江夜遊嘅，我估嚇，因為有揸住旗仔噶嘛。咁啊呢度有登船咯，珠江夜遊咁啊買飛咁就得噶啦。不過我建議咧
而家呢啲季節咧，你要珠江夜遊咧，早啲買定啲飛啊，唔好等到即時興起先至去買。我都唔睇珠江夜遊噶啦，睇咩啫？係嘛？咁啊睇下啲建築物啊，影下相啊，咁都睇下啲後生啊嚇，幾開心。先頭嗰隊箍仲勁，一路過馬路一路影。嗰啲藝術家嚟嘅，於呢度咧就買飛啦，仲有飛買喎，仲趕得切買喎。珠江夜遊，如果真係嚟到呢度先至想買飛都得啦，嗱有工作人員指引你點操作㗎，可以啊。我冇點心嘅。冇點心108係嘛？係冇點心，珠江夜遊。其實唔使食點心，我同大家講，我坐過一次。不過咧，呢個價錢咧就隨住季節啦，同埋船啦，同埋航程而變啊。航程唔係航程喎，係航道嗰個航啊嚟變化嘅。幾靚條船咧，唔坐船喺岸邊睇下都好咯。呢一段應該係去到白鵝潭。係應該就係白鵝潭會再去㗎啦。白天鵝。然之後掉頭就去到廣州塔掉個頭，咁都幾好㗎。就一路去到廣州塔嘅，以前咧就去到中大嘅啫呢啲船。而家其實遠咗㗎啦。遠咗啊！有啲喺天字碼頭上船，嗱2樓咪嗰啲啦，係咪？1樓108，2樓140。唔係講呢部啊，啱先我哋問嗰啲啫。即刻要坐嘅話，就係咁嘅價錢啦。你108都可以啊。咪梗係廣州酒家嗰部啦。係。即係如果你哋想平啲嘅，你就坐廣州酒家嗰部。但係廣州酒家部應該係冇夜遊嘅，唔知有冇啊？意外啦！影片啱啱開始嘅時候，我咪講過嘅。所以唔使錢嗰啲嘢先貴嘅。又話廣州經濟好差㗎啦，又話增速啊，點樣？因為廣州咧就係靠進出口嘅。嚇！但係嗰個交易會又唔係爆棚。咪又係爆棚，又一樣咁多遊客，呢啲錢賺得先至乾淨，即係唔係話犯法嗰種乾淨啊，而係清潔啊，唔使話工廠。係啊，挖煤咁同呢啲比，咁我寧願就賺呢啲錢啦，係嘛？即係你呢啲錢嘅先至人人賺下。係，亦都係人人都賺得到，甚至乎你喺度擺個檔賣條粟米啊，成本唔趕，你都有錢賺，又開心。全部都係旅遊巴，先頭一團團嚟到呢度睇珠江夜景啊，係嘛？果然與眾不同。嗰度排緊隊啊，上船啊嗱，已經呢個係唔知係肇慶啊、珠海啊，哦，惠州旅遊巴。哦，由珠海又惠州。再嚟。周邊遊。成個沿江路咧，最靚咧就係呢度啦，塔影樓同埋大鐘樓啊。即係粵海關啦嚇，呢度係咩？呢度咪就啱先話排緊隊入去珠江夜遊嗰度咯。唔係珠江夜遊啩？呢啲係珠江夜遊啊！咁唔係啦，珠江夜遊。珠江夜遊啊！上邊有咖啡飲，有西餐，塔影樓。嗱係喎，隻貓唔知仲喺邊咧？就唔似啊！我哋去到有某啲景點係冇當地人噶嘛。上次我一個人去到武漢睇嗰個嗰個巴公房子先算好有當地人，有放學啲小朋友，就唔係淨係一個景點。呢度咧都係嘅，不過呢度就冇小朋友放學啦，梗係，但係都有當地阿姨行過咯。隻貓大明星嚟嘅，影相同埋影相。旺季天氣好啊嘛，熱天咧就真係勸退好多人嘅。我哋自己都頂唔順啦，冇講係遊客，佢根本唔知道點樣應付。哎呀，未着燈嘅，可能未夠鐘着燈啊嘛。嚇？唔係吧？可能7點鐘着燈啊，而家仲有幾分鐘。咁啊，大家如果等陣仲有3分鐘之後咧，真係着燈咧，大家就要就啱啲時間啦，着啦嗱，隔離着啦。係嘛？隔離着咗咯，隔離消防局，我睇見未？仲有幾分鐘。睇下佢着燈先。咁呢個係咩地方咧？大家記唔記得我哋早幾日喺黃埔古港嗰度啊？咪話嗰啲船喺嗰度先做咗第一層嘅膠蓋先，咁然之後咧有啲船拉唔到過嚟呢度噶嘛，咁喺呢度咧就係總部啦，大家可以理解為。
咁啊好多後生仔咧等人一着燈就影相咯。佢係咪法國建築？嗰個法文嚟嘅。啊，好似係法式建築嚟嘅。呢一個有冇人識啊？呢個應該係法文嚟嘅，唔係英文。呢邊咧連阿警察先生都過埋嚟，一齊等住開燈啦，等住㗎。咁佢係有權力揸到架車上嚟呢個位啊佢係有咁嘅權力㗎。好期待啊！着燈啦，係嘛？着啦。嗰個橋都着燈啦。哦，人民橋着咗燈啦，隔離。呢度要準備啦嚇。隔離人民橋啊，閃啊閃啊！人民橋，我認為咧，除咗海珠橋係廣州最靚嘅一條橋嚟嘅，仲有獵德橋啦。呢邊咧就喺度等緊。唔着嘅。好期待啊！唔着咁咪好掃興。着唔着？着咗，熄咗又着翻。哦，咁個燈要慢慢着嘅，着啦，係啊，隔離嗰啲都着燈。唉，我等到手機都冇。我哋啱先喺度講緊，睇怕都係唔着㗎啦。講完冇5秒鐘就着咗啦。7點着㗎。係。廣州嗰啲燈飾咧係晚上7點㗎。 7點鐘。包括海珠橋啊、人民橋啊、咩依啲粵海關啊，即係如果你想睇夜景嘅咧、睇燈嘅咧，就7點嚟。咁啊，小蠻腰啊，應該一早就着咗㗎啦。其實咧，阿警察先生呢個時間嚟到呢個位置咧，我都估得到應該係要着燈㗎啦，因為佢嚟呢度做咩咧？嚟到啦，阿 Sir 嚟啊，肯定。大家咁啊，當然好雀躍啦。嚟到廣州遊客要做啲咩啫？呢個係其中一個免費打卡景點，亦都係好值得嚟㗎嘛。睇日落咗呢條橋。亦都再之一次證明咗我之前講嘅係啱㗎啦，唔使錢先至最貴嘅。你嚟你影相，真係幾靚喎！影完咁咧，買支可樂都要㗎，買支可樂都要㗎。一嚟又400-500蚊，40-50蚊一張門票都唔制啦。先生查身份證正常啦，你要配合㗎就算你係遊客好，本地人好，各種都冇問題㗎。因為天氣好啊。我哋本地人都覺得好興奮咧，咁外地遊客嚟到，終於等到呢一幕，梗係與眾不同㗎啦。咁啊，其實就算即使唔係夜晚睇當然係靚㗎，但係咧，即使係朝頭早咧都唔輸蝕㗎。咁啊，你就唔啱時間，咁啊朝頭早過嚟都冇問題啊，都可以俾你喺度影相㗎。我仲非常之記得有一位觀眾咧就住喺嗰條街，喺嗰度行入去，我到依家都仲記得。萬萬都諗唔到咧，呢位觀眾以前年輕仲喺廣州住嘅時候咧，粵海關而家變成咁。啲年輕人就嚟呢度影相打卡咯，好靚女嘅。你好似呢一種幫人哋街拍啊，其實都 OK，都好多人喺度影婚紗相。朝頭早就，不過晚黑啊太黑。呢度已經係唔算最專業嘅，我上次去到武漢影嗰個屋啊，即刻執相啊，攞部蘋果電腦，幾誇張啊！睇住佢啊，即刻執完張相即刻出打印，一條龍服務。呢度咧就會有曝光多啲。而家呢個時代咧，賺錢都要靠食腦嘅啫。係要用腦嘅。要用腦嘅，真係賺錢都要用。咁啊，留低啲靚相都啱嘅。呢度咧，我哋呢亦都係時候差唔多翻嘅。大家記住今日呢條線路，一定要晏晝出嚟。至於你話去唔去文化公園咁咪食隨轉變啦，咪長期都有。不過其實通常秋天開始，文化公園就多嘢睇嘅。谷子唔會隨便撤走嘅。然之後過嚟大鐘樓睇下啦，上下搞嗰啲唔係。好似係水蓮。甚至乎你而家嚟嗰度睇完再過上下搞都得㗎行過去都作為你係一個遊客嘅話，我覺得係有必要去睇下嘅。朝頭早有一個小問題咧，就係電雞會幾多下。夜晚就好啲，有警察先生喺度，同埋佢哋都唔送貨㗎啦，即係夜晚收工㗎嘛，送貨嗰啲哥哥咁咯。廣東如果你城市人呢條橋，仲有呢個點解叫623路咧？呢個故仔係點嚟嘅咧？你就要睇埋呢度啦咁啊，無忘此日623路6月23號，究竟發生咗咩事咧？大家自己嚟睇啦
最後嚟到呢度，亦都帶大家睇下，呢度有一個大嘅電車站㗎。咁嗰啲有上邊有邊嗰啲電車咧，就擺喺呢度。呢度係兩款，以前好似仲有3條1㗎，好似嗰條線 cut 咗啦嚇。幾條線㗎有？呢個咧就最主要係去翻屋企啦，翻屋企就係坐呢部車110就可以翻到我哋屋企。咁又或者106都好似喺呢度，我唔記得係咪？而家冇去東山口嘅。不過而家唔知仲有冇。呢度冇再去東山口㗎啦，都係天平架。到最後咧，仲要向大家推介呢個寄存書，幾好啊！不過佢冇寫價錢。有寫㗎咧，全包。呢度有寫2蚊一個鐘、4蚊一個鐘、5蚊一個鐘。好似停車費咁啊，大佬！咁你最多3個鐘。大嘅貴啊，5蚊1小時啊！咁啊當即係等於停車費咁樣㗎啦。5蚊咁你停，不過停你都係2-3個鐘啊。呢度全包需要人面識別。15蚊咯。